歡迎翻嚟法律廣場時間噶，咁坐喺我身邊嘅嘉賓啦，仍然都係耀財證券研究部嘅副經理啦，陳偉聰 Jason 噶 ，Jason 你好，係啦，佢你好 ，Jason 呢一節咧就想同你睇下啲煤炭股嘅業績噶，咁就見到神華同煙煤方面啦，都公布咗佢哋嘅季度業績，咁就見到啦，神華啦就第三季有錢賺，咁但係咧煙煤方面咧反而咧就要倒蝕噶，咁就見到咧煙煤嘅第三季業績咧由盈轉虧嘅，就蝕7959萬人民幣啊，頭三季咧就少賺21%噶，今日股價表現都反映咗噶啦，咁就現階11.36啊。咁其實煙煤啦，咁點解要倒蝕啦？咁其實大家知道啦，上半年嚟講咧，又或者第三季嚟講啦，嗰個煤價方面咧，一直咧都係處於低位喎。係啊，嗱，咁啊，煙煤講緊本身去比較其他嗰啲嘅煤炭股方面，有兩個比較即係獨特嘅嘅一個即係地方啦嚇。咁你睇翻本身就係煙煤咧，除咗喺內地有業務之外咧，亦都喺即係澳洲方面咧就營運一啲煤礦啦，咁我睇翻佢喺即係澳洲方面嘅收益咧，其實喺呢幾年咧都喺嗰個佔比上邊都有個明顯嘅增加嘅。咁啊，但係你睇翻即係對上即係嗰年啊，或者由今年嘅上半年開始咧，其實都睇翻就佢喺澳洲方面嗰個業務咧，都開始係面對一個即係虧損嘅情況啦。咁啊，之前啊講緊佢要即係做一啲投產方面啊，所即係衍生嘅一啲成本方面咧，都有個即係不斷嘅增加。咁但係有一個國際煤價就反而即係不升反跌嘅情況底下咧，都令到佢喺即係澳洲方面嗰個業務咧都做得唔係話太過理想嘅。咁啊，另外一方面亦都見到即係澳洲紙嗰個匯價喺即係今年嘅上半年都叫做即係跌得比較多嘅情況底下咧，亦都間接令到嗰個即係匯兑收益方面咧係變相有個嘅即係損失喺度啦。咁啊，第二方面咧就你見到燕州煤本身喺嗰個即係收入上邊嗰個分布咧，咁似乎都即係幾依賴一個現貨煤方面嘅銷售嘅。咁啊，如果你話即係喺上一年啊，當嗰個煤炭嘅價格啊不斷喺度飆升啦，咁啊，自不然對佢嗰個嘅即係收入嚟講就會即係更加有利啦。咁啊，但係啊，當嗰個市況逆轉啊，即係你睇到今年嗰個內地方面啊，那個現貨煤嘅價格都按年跌咗成20%+咁多嘅時候咧，咁啊，由於本身呢間公司啊，即係冇乜一個即係合約有個即係保障嗰啲煤嘅銷售啊，可以以一個比較高嘅價格去到賣嘅時候咧，咁啊反而令到佢嗰個嘅即係收益方面咧，今年嚟講就有個即係比較大嘅打擊啦。咁啊，所以你睇翻啊，即係佢嗰個嘅業績上邊咧都講到嘅，今年啊嗰個即係煤炭嘅產量咧，其實佢係有個即係唔錯嘅升幅咧，都有大概17%嘅即係上升。咁但係嗰個即係平均煤炭嘅售價方面咧，咁啊今次啊嗰個嘅即係每噸嘅價格咧就跌到得翻係540多蚊，咁啊按年嚟計咧個跌幅都有即係接近係20%咁多，咁啊所以啊你睇翻呢一個嗰個業績方面公布呢個售價嘅跌幅咧，就同啊內地整體嗰個現貨煤價格嗰個嘅下跌嘅幅度咧就真係差唔多嘅，咁啊呢一方面咧亦都係顯示翻啦，如果你話真係將嗰個收入比例係咁依賴嗰個現貨煤方面嘅來源嘅話咧，咁啊個市況一旦逆轉咧，咁對佢嗰個盈利嘅衝擊咧都會係比較大啲，咁啊所以啊，如果你話本身即係諗住買煤炭股嘅即係投資者咧，都係可以留意翻啦，就話本身燕州煤咧嗰個嘅盈利嘅波幅咧啊，同埋個股價方面嗰個波動咧，都比較其他煤炭股方面咧都係要為大嘅。都係啦，因為咧比較依賴啦現貨煤嗰個價格嘅表現啦。咁不如咧睇睇咧而家燕州煤最新股價表現啦。咁今日嚟講咧，現價啦跌緊接近6%，跌0.72，報11.34嘅。其餘幾隻咧都係個別發展，神華方面升3.5，中煤能源升5仙，恒鼎跌3仙，首鋼資源跌2仙噶。今日股價嚟講曾經跌到去11蚊嘅位置，跌幅比較大噶。其實不少人都講到話第四季就係相關嘅一啲煤炭嘅旺季啦，因為咧話發電量增加啦，咁就希望咧相關嘅發電廠就補翻庫存噶，咁就希望煤炭股有得升啦，亦都想追翻啲中資嘅落後股噶。咁其實煙煤今日跌落嚟係咪一個買入嘅機會咧？定還是要睇翻咧嗰個現貨煤價格持續都比較低嘅時候咧，使唔使等到佢回升翻再買咧，都先比較直博啲咧？
如果你話以即係成個煤炭呢個行業嚟睇咧，我自己相信佢喺即係第四季方面就會迎來一個嘅係即係復甦期啦。咁啊，始終都見到而家內地方面嗰、那個即係啊電廠方面個煤炭存貨咧，都比較高峰期嘅時候咧都有一個啊即係些微嘅回落。咁啊，雖然你話嗰個降幅方面咧就唔係話真係特別大嘅，咁啊，你見到而家即係內地個電廠啊喺嗰個電煤方面嘅存貨咧都有即係接近係20日咁多啦，咁啊，所以啦嚇，即係就算你話呢一個行業喺即係今季啊一個所謂嘅需求旺季嘅帶動底下，係可以有個復甦都好啦。咁但係整體嗰個煤價嗰個嘅升幅方面咧，我相信都唔會話真係特別多，亦都冇乜可能喺短期之內咧就可以翻到去上年年中嗰啲嘅即係高峰期啦。咁啊，所以你話呢一個行業要買咧，咁只能夠都係以一個短線嘅操作，同埋就話嗰個目標價方面咧就唔能夠啊，即係以上年嗰啲高位咧，就作為一個參考咯。咁啊，另一個即係因素咧，都係即係要留意翻，就話即係就算要搏呢個行業啊復甦都好啦，咁但係都可以揀翻一啲咧本身嗰個業績方面有啲即係支持嘅股份。咁啊，例如就話你見到好似神華今次公布嘅業績方面咧，雖然啊喺嗰個按年嚟講嗰個升幅都叫做放緩咗，咁但係啊即係至起碼咧都仍然係 keep 到有個即係穩定嘅盈利啦，就起碼唔會好似演煤咁樣啊，即係一下子又即係之前係賺幾十億噶，咁到今季咧要蝕成係即係幾千萬咁多，咁啊即係至起碼有盈利去到保障底下咧，咁我相信即係神話或者中煤方面咧嗰個嘅即係穩定性方面啦啊，或者風險方面咧都相對係會比較即係細啲嘅。咁啊，如果你話真係諗住去搏現週煤反彈咧，咁啊整體嗰個風險咧都相對會比較高。嗯，好啊，咁就見到神華方面都公布咗業績啦。頭先 Jason 提到第三季嚟講啦，咁就頭三季就賺388億人民幣，按年升咗啦8.5%噶。花旗發表咗份報告，講到神華第三季順利好過市場預期啦，預料咧第四季咧或者會有改善噶。咁其實頭先你提到啦，買兩隻股份啦，都係買翻啲業績啦，比較有比較咧穩健啲啊，好似中煤能源又或者神華公布完業績咁啊。中煤方面啦，就大家知道啦，因為成本控制得宜，令到嗰個業績上啦做得比較穩健。神華有啲咩可勝之處咧？神華本身咧，除咗你話去即係做一個煤炭嘅開採呢個所謂嘅即係上游業務之外咧，亦都有一部分嘅收入咧係嚟自嗰個發電方面嘅業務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啊，就喺過去嗰大半年裏邊咧，內地方面嗰啲電廠啊，即係從事發電嘅行業咧，咁啊，整體嗰個營運嘅狀況都比起即係上一年嚟講係有個明顯嘅改善啦。除咗你話即係嗰個本身煤炭嘅成本係即係下降之外，電價方面咧，亦都係有一個即係上調嘅係即係情況，咁啊，所以呢啲因素咧，都令到即係神華方面嘅發電業務咧，嗰個業績咧，都比起上年嚟講係即係改善咗好多啦。咁啊，呢一部分咧，都叫做抵消翻咧，就話嗰個煤炭價格下跌咧呢一個嘅利淡因素嘅。咁啊，所以你話即係買神華方面咧，咁相對嗰個盈利嘅穩健度啊，咁都會相對係比較好啦。咁同埋嗰個股價嗰個波動性啊，風險上邊咧都相對係會比較低啲。嗯，好啊，咁見到咧現價神華嚟講啦，仍然啦升緊接近1%啊，去到32.5嘅，最高見過32.85。咁頭先都提到啦，花旗預計啦第四季嚟講咧有翻個改善嘅情況喺度啊，現價買嘅話，直播空間又大唔大咧？如果你話神華，我覺得係可以去到選擇去到搏一搏啦嚇，因為始終既然你話第四季係炒復甦，同埋啲資金都係即係希望買翻一啲落後嘅中資股或者一啲所謂嘅係即係週期性股份嘅話咧，咁啊呢一隻嘅煤炭股咧，我相信咧都應該係能夠受惠得到嘅。咁啊，如果你話真係要買咧，都可以即係等個股價落翻去條20天線啦啊，即係大概31.5左緊咧，就可以去到留意翻。咁啊，但係個目標價都同之前嗰啲嘅煤炭股係一樣啦，就唔好話睇到好似上年嗰啲高位咧就咁高啦。咁啊，反而如果你話嚟緊啊，即係你31.5買，咁個股價嚟緊上翻去大概35蚊至到36蚊嘅話咧，我都覺得咧差唔多就應該要係止賺離場。好啊，唔該曬 Jason 噶，咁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啦，要問翻 Jason 啦，頭先講過股份有冇邊只有持有咧？冇持有嘅。好啊，唔該曬，轉頭翻嚟啦，就係問答環節嚟噶。家庭觀眾如果有任何股票問題嘅話，都可以隨時打電話嚟俾我哋。
電話是2804-6566，又或者 send 電郵俾我哋噶。咁見到恆指方面，而家仍然都係個別發展緊噶。咁就見到現貨方面咧係跌緊24點，去到21521點。咁期貨方面咧升緊20點，高水29點噶。國企指數暫時升100點，報10550點，升緊接近1%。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下一節問答環節再同大家見面啦。